出啲乜咧？乜嘢係我會真係貼到好中？我視之為一定要貼中嘅嘢，唔係佢要出 shortage 話出咗我就中噶嘛。重心係 shortage 通常考乜啊 ？price 升要解決 shortage P 升 demanded supply 升，我要估佢係 P 升 demanded 定 supply 升。咁上年就考 P 升，個圖畫快考 P 升。如果用緊2年公屋市場，都係一樣共識咁樣。今年唔係 demanded 就 supply 升，今年就記得啟德體育園即係開幕啦。咁你覺得點？係咯，咁 supply 升好直接啦，唔使估嘅喎，估咩啫？呢個估啊，呢個分析喎。係啊，因為其實你要攞佢重心，你識教重心，你就知道佢重心想考乜㗎啦。你考 shortage 你不外乎想考 P 升 demanded supply 升啫，你仲想考乜啫？你可以考乜啫？老實講係嘛？你係咪好清楚 concept 你就知佢做乜？好 clear 嘅成事。你睇翻轉頭，我唔係話把口先咁講，因為我唔係把口貼咗啦，寫明話會出㗎啦。係啦，即係你知我唔打。喂，大佬你嗰啲冇圖畫嗱 Reddit 冇圖畫嘅，我叫人背書啫，我呢個係啦。咁呢個會炒圖，寫住有圖，又唔見我 efficiency 寫有圖係嘛？呢個要溫，但我又話呢個重要，有圖呢個有圖，就係咁咯。我淨係寫2個圖字喺度啫嘛，仲有一個寫交叉圖，即係會出大交叉圖，股票市場打升。咁你話幾準？準到咁？份都咁樣講㗎啦，已經係即係每次講 last lesson 嗰幾 round last lesson 咁樣，即係全部一致輸出㗎嗰陣時研究完之後，咁其實真係做咗少少功課嘅，即係好合理可以預測，即係你都可以預測到。不過你始終經驗冇咁深咧，就冇嚟搞啦。我意思係你今日得咯，唔使講咁多嘢咯。